咁啊啱啱好咧，隔離台咧就真係有一個警察喺度，睇唔過眼啦，就嚟問啦：喂，你咩橫頭啊？你守邊度啊？咁佢又話佢自己係守灣仔嘅，咁點知點知你守灣仔，我都係守灣仔嘅喎。點解我未見過你㗎？係啦，咁梗係報警啦，唔使報警啊，即刻 call 啲靚嚟自己就拉佢啦，自己拉佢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咁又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喺度嘅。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我哋呢一個法律界嘅泰斗啦，余叔兆大律師。咁我哋個故事咧，共咧就有成8、9個。咁上次講唔晒嘅，咁今次應承咗你哋會再講多一啲關於佢嘅故仔嘅。咁啊，我哋幾個後輩啦，即係我啦、Martin 啦，咁嗰時劉師傅都有嚟嘅，再加埋阿嚴坤明律師啦，我兩個女啦，咁我哋就成日都喺埋一齊。咁啊，跟阿余大狀聽佢講故仔嘅，咁佢啲故仔好好聽嘅。咁啊，余大狀咧，其實佢係一個幾愛國嘅人嚟嘅，即係一個即係比較中國民族性好強嘅一個人嚟嘅。咁係佢亦都係好多而家我哋現行嗰啲法官啊、大律師嘅老師嚟嘅喎。係啊，陳兆愷啊。哦，陳兆愷法官係佢學生係咪嗰陣時？係佢嘅 pupil 啫，係佢 pupil 徒弟。徒弟咁仲有咧？莫若智。哦，仲有咧？仲有。我知道啊，李柱銘嗰陣時都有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同好多交往嘅。咁但係咧，當然佢對每一個人嘅評價都有高有低啦。尤其是佢咁愛國啦。咁聽咗幾多嘢咧？將來等我哋再老啲嘅時候啦，即係到適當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多少少咧關於佢對啲人嘅睇法啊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喺未開始講，我哋今日會講嘅咧幾個古仔咧，都同警務人員有關嘅。咁咧第一個咧就係破腎案。咁呢個案件咧係當時好出名嘅，有3個警務人員咧就係被控謀殺嘅。咁呢3個人咧就係被冤枉嘅，好陰公嘅。咁咧就仔細老婆亂啦，咁啊完全無妄之災嘅。咁啊第一次初審嘅時候咧係被裁定咧，雖然謀殺罪唔成立，但係都裁定咗誤殺罪名成立嘅。咁要留意嘅咧就係當時咧審訊個法官咧叫李比。咁呢個李比咧，其實喺我哋嘅危險人物出現過嘅。佢咧就係呢個鐘坎角女傭謀殺案時候嘅原審法官嚟嘅。咁我哋對呢個人嘅判案咧係非常之有保留嘅。即係我即係咁講啦，我唔中意佢咯，即係咁樣講。咁咧當時嗰個社會環境咧，其實警民嘅衝突都幾大嘅。因為咧大家記得其實單案就發生喺6、7年嘅嗰陣時咧，就有好多暴動發生嘅。咁咧就警察咧就亦都咧係對於暴動嘅情況咧係花咗好多功夫，亦都咧犧牲咗好多伙計啦，叫做咁啊，先至可以揭止到嘅。咁所以變咗警察同市民嘅關係咧唔係幾好嘅當年。咁啊，再加埋咧，今日我哋仲有2單咧，都係關於一啲警務人員咧被冤屈嘅案件嘅。咁其中一單咧就係叫白牌車司機案啦。咁另外最後一單咧就係冒充警察案。今日3單都係同警察有關，咁都係余叔兆咧代表佢哋嘅。咁啊，我哋平時聽古仔，聽佢以前都講好多啦。咁我哋都可以講下少少我哋嘅趣事嘅。可以講下，我記得有一次阿余大狀去過調翻轉喎，我哋唔係去佢屋企，寶雲道屋企喎。係去咗你媽咪屋企喎，我記得。係啊，咁嗰陣時因為就點解會去我媽屋企嘅，我唔記得啦。鮑魚嘛，要整。哦，係啊，我媽咪整嗰啲鮑魚，話請佢哋食嘅。咁嗰次除咗阿余叔兆之外咧，即係余叔兆同埋佢太太咧，有邊個啊？仲有咧一個教授喺港大嘅教土地法嘅叫四姑係嘛？吳世學教授係我四姑。佢而家都同我好朋友啊，即係我啲老友嚟，即係我老師啦。咁佢都係我好朋友，咁佢都有去。仲有阿 Uncle 劉先生嘅，當時都喺度㗎。邊個 Uncle 啊？阿劉顯全先生啦。係啊，我繼父喺嗰度，係劉顯全先生。就係佢煮嘅鮑魚。係你啲記性真係好啊！咁仲有就係阿吳世學教授嘅太太啦，同埋佢兩個好細個嘅 BB。仲有一個細路仔咯。係即係細個啦嚇，好幾歲咁咯。咁個故事咧，其實有關於佢啲 BB 嘅。係咁叫你講嚟聽下，你唔好咁驚先得㗎。好勁啊！驚嘅你。咁咧就咁嘅，佢就大家食得好開心，因為咧我好記得。點解我咁記得咧？因為咧我師傅個媽咪又叫 Auntie 啦嚇，就問我突然間咧好認真咁問我喎，佢話：喂，Martin，啲鮑魚好唔好食啊？咁啦咁啊，咁我梗係話
我唔係好識啦，話切落去咬落去都幾韌啦咁樣。我用咗個韌字，即係我用詞不當，俾人鬧抵死㗎。應該用彈牙。係啊，哇！俾佢鬧到抽筋，跟住哇 OK 喂，咩韌啊？你唔識食嘅，呢啲叫做好食咩？我講啦，你知佢。OK 即係佢好中意，即係講嘢咧都幾有氣勢㗎嘛，幾有氣勢嘅真係。好啦，咁啊，呢個唔緊要。跟住咧，咁啊 Uncle 又劉 Uncle 走出嚟又 serve 我哋好好嘅。咁我哋即係Patrick Yu 又喺度，余大壯佢太太喺度，嗰個 professor 喺度，個仔都喺度，佢個仔都喺度，佢太太咁樣食得好開心。食完金雞打牙鉸啦。咁但係嗰個細路仔咧就周圍跳嚟跳去玩啊，咁好正常噶嘛。咁咧你媽咪嘅霸氣就出現啦，即刻就咧佢覺得點解呢個教授讀咁多書，點解教到個細路人哋大人喺度講嘢，佢都周圍跳嘅玩嘅，出聲嘈住晒嘅咁咯。咁我哋冇乜理啊，唔得啦。跟住即係我哋唔理係唔得噶，因為 Auntie 會理嘅一定。我哋想唔理嘅嘛，唔緊要啦，細路仔啫嘛。佢咧就唔得啊！嗱，教授你真係我睇唔過眼啊！佢話你係唔識教仔嘅。佢話你放心，今晚你留佢喺度，我好肯定聽朝你放心，完全唔使驚啊！聽朝佢會好乖咁送翻俾你噶啦。聽朝變成另外一單案件㗎啦會嚇。咁咧嚇到咧阿四姑咧就未敢走啊！就係走咗去邊個咧？跟住阿 Patrick Yu余大壯啊！就咧，都夜啦，咩啦，好好食嗰啲鮑魚咁啊，跟住咧就慢慢就直遲咁啊行咗去啦，已經好快好安全咁走咗啦就。咁結果咧我都唔記得晒呢啲嘢，咁結果點啊？結果四姑救咗個仔走嘅都，咁齊走晒嘅到最後咯。哇！即係你咁都記得啊，即係冇發生挾持人質事件啊。咁啊就係啦，咁嗰陣時我哋其實都好密切嘅，即係同阿余大壯。咁我哋嗰陣時咧，就佢比較，我覺得佢最記得嘅案件咧，就應該係破神案嘅。即係佢呢個案件咧，亦都喺佢個書嗰度有講嘅。咁呢個案件咧，就係佢幫3個警務人員打甩嘅。我記得嗰陣時好似話，個3個警務人員咧，就啱啱有一個仲結咗婚，全部都係上有高堂，下有妻兒咁樣嘅，咁係被冤枉嘅。咁成日都係點樣發生嘅咧？就係1967年嗰陣時咧，咁你知道香港啦，咁就好多嗰啲即係嗰啲叫做社會事件啊、暴動啦，咁咧就嗰陣時咧就係1967年嘅6月24號喺邵氏片場嗰度發生嘅。咁嗰時咧就有一個姓黃一個姓李嘅人咧，就喺嗰度咧就派海報啊。係啊，但係嗰啲海報煽動性海報叫做，就係去推翻殖民地英國政府嘅一啲海報。咁當其時咧就俾人就當場拘捕嘅。咁就係喺就送咗去黃大仙警署嘅，就俾人拉咗。咁就運咗喺黃大仙警署咧就44個鐘頭嘅。係。咁啊去到咧就係26號咁咧就晏晝大概1點零鐘咧，先至將佢哋咧就轉交法庭嘅。咁咧就佢扣留44小時啦。咁其實因為法律咧就係扣留48小時嘅啫最多，咁所以喺呢個範圍裏邊咧已經送佢去裁判司署過堂啦叫做。係啊，嗱，通常就48小時啦，有啲情況係72嘅，咁就謀殺案就可以去到72嘅，一般咧就48小時。咁嗰陣時咧就送去咧就係北九龍裁判處嘅。咁嗰陣時提堂，我記得睇下先係咪史立頓啊？係史立頓裁判司嘅。咁佢哋係扣咗44個鐘頭啦，即係24號6月24號嘅5點鐘拉嘅。26號大概2點鐘嘅時候咧，就已經送到去北九龍啦。咁咪2點鐘送到去之後，要處理一啲嘢啦。咁佢哋大概咧係2點半到3點鐘嘅時候咧，先至去到個裁判司面前咧就過堂。嗰陣時候已經睇到唔對路啦。咁個裁判司就睇到咧，嗰2個人好虛弱，係已經係死下㗎啦。咁於是咧就話：哇唔掂喎，你快啲送醫院喎。咁跟住就將呢個姓李嘅同姓黃嘅咧送去伊利沙伯醫院。送咗去大概2個零鐘頭，5點45分咧，姓李嗰個已經死咗啦。係啊，姓黃嗰個就昏迷。係啊，但係最後姓黃嗰個救翻嘅，咁啊死咗一個。咁死咗之後咧，咁好啦，咁啊查啦，咁啊賴晒邊個咧？賴晒喺法庭度駐守嗰3個庭警。咁嗰陣時咧個情況唔夠警員用啦，咁佢哋3個庭警咧係睇晒咁多犯人嘅。咁咧嗰3個庭警咧就變成咗3個被告啦。咁咧第一個被告個名咧就叫張錦賢啊，係一個初級督察嚟嘅。第2同第3被告咧就係警員嚟嘅，陳文展同埋咧呢個張英琪嘅。
咁好啦，拉佢哋有咩嘅基礎咧？咁佢哋就揾咗法醫嘅，法醫就話咧呢兩即係嗰個死者啦嚇，即係兩個都傷噶啦。咁啊講佢個死者先係告佢謀殺嘅。咁咧就話咧佢個身體咧就有13處嘅瘀傷，13處嘅舊傷痕，係老啲嘅傷痕，已經開始褪色噶啦，即係可能係拉咗俾人拉嘅前期發生嘅。跟住咧就有9處比較大嘅傷痕，就新啲嘅。咁有致命傷咧就係個腎咧都俾人打爆咗嘅。OK。咁佢哋個基礎咧告佢就話咧，法醫就走出嚟啦，就話咧呢一啲傷勢咧係佢死之前嘅4個鐘頭造成嘅。咁佢係5點45分死噶嘛，咁即係話佢係1點45分之後，先至有即係俾人打嘅。咁你知道1點45分其實就個囚車送緊佢去北九龍啦，由黃大仙警署送緊去啦。咁你其實就根本係釘佢哋3個話佢哋打噶啦，咁都唔止，仲有一個囚犯咧就行出嚟指證喎，話親眼見到佢哋3個打佢踢佢，冇錯，亦都咧有幾個黃大仙警署嘅警務人員喎，咁咧佢就話咧將呢3個，即係頭先嗰2位嘅受害人啦叫做啊，交俾嗰3位被告嘅時候咧，當時佢哋都幾精神啊，冇乜嘢健康係良好嘅嚇。即係話交人嘅時候係好嘅咁樣，咁好啦，咁啊即係根本係已經揼揼冚噶啦，就話呢3個人係佢哋做噶啦，咁好啦，咁啊。長話短説就案件就開審啦。開審嘅時候咧，就係睇下余叔兆點樣打啦。嗱，可以講俾你聽咧，第一次打唔甩嘅，咁但係第一次應該打甩嘅就打唔甩嘅，就因為你遇到呢個利比法官。咁我亦都講埋俾你聽，件案嘅伏線喺咩地方咧？嗱，可以開埋估俾你哋聽。其實咧，呢2個犯俾人打嘅地方咧，一定係黃大仙警署噶啦，唔使講噶啦。咁但係黃大仙警署入邊邊一個人打死佢哋嘅咧？到頭來咧都係冇人受到法律制裁嘅。咁好明顯咧，黃大仙警署入邊係有一個人咧係高層，甚至乎可能係啲洋官嚟嘅，佢哋要保護佢。咁然後咧就賴咗呢3個庭警咧，就將所有嘅罪名推喺佢身上，因為人死咗啦嘛。咁而我哋都講啦，我哋之前利比法官出現過喺呢個鐘坎角女傭謀殺案入邊嘅。咁佢咧就完全根本有理冇理，都已經係想砌嗰個陳漢堂入獄噶啦。咁今次你睇佢判案嘅嗰啲嘅基礎咧，其實咧同阿陳漢堂嗰單案件咧係好相似嘅。咁好在咧，今次咧余叔兆大律師幫佢哋上訴咧係打甩咗嘅。咁啊講個過程啦。好，咁咧講個過程就首先講下控方嘅證據先啦。頭先講咗有法醫嘅證據，就係咧法醫就寫咗個報告，就係話咧嗰個致命嘅傷勢，即係個腎打爆咗呢個傷勢咧，係喺死之前4個鐘內發生嘅。咁咧，但如大狀盤問之下，最後佢都有少少嘅退咗少少，就係話咧由4個鐘佢可能接受係5個鐘咁樣。咁但係都係喺嗰個範圍入邊啦。咁啊最困難係咩咧？最困難咧，即係好似我哋好多醫療失誤案入邊咧，我哋都會有啊。最困難係咩？你要揾到另外一個醫生嚟推翻之前個醫生講嗰啲嘢。譬如你話有人係醫療失誤死咗㗎，你話你俾人醫死咗，你必須係要揾一個醫生行出嚟幫你做證人，就話嗰個醫生做錯嘢，好難揾嘅。點解咧？因為好多人都唔想得罪同行。今次你嚟督我，下次我有事你嚟督我點咧？咁樣係有啲保護性質喺入邊嘅。咁今次仲弊，因為法醫。咁你香港有幾多個法醫咧？冇私人法醫噶嘛，全部係政府噶嘛。咁而佢呢一個法醫亦都當時好權威下嘅。一陣間講個名俾你聽。咁好在咧，佢哋揾到係余叔兆大狀。咁佢人面廣，佢就揾咗一個人咧肯幫我做證人，係一個外科醫生，係一個大學嘅教授，叫做黃元美。咁咧佢都好出名㗎，原來當時佢就係香港大學醫學系一個出名嘅教授，佢肯去做呢個報告。咁咧佢咧嗰個即係個報告嘅講法咧，就話呢啲傷勢咧，佢嘅睇法咧就係12小時至24小時之內死前發生嘅啫。咁咧，甚至乎佢話咧，其實咧現今嘅科學啊，係冇辦法證明得到咧，係可以咁確切4個鐘咁肯定嘅可以。呢個係當時醫學嘅限制嚟嘅，佢個報告咁講。咁所以都算好唔話得㗎啦。咁喺個庭上面，當然咧就舌劍唇槍啦。咁佢哋都係有質疑翻政府嘅法醫。咁個法醫咧，你睇到政府嘅法醫咧係褪嘅佢啲證據。你問得佢犀利，你攻擊得佢犀利嘅時候咧，佢就褪時間啦，就褪4個鐘頭，褪到5個鐘頭，跟住又再褪多啲，咁就變咗咧。佢後來咧再褪嘅時候咧，就褪到去咧黃大仙警署同埋呢一個北九龍裁判處接收嘅時候係有重疊嘅。咁啊有啲咁重就褪咗嘅。咁但係咧，你睇下黃元美咧，即係辯方揾翻嚟呢個正義嘅醫生啦，佢係冇褪軚嘅，佢一路都係講一定係24小時或之前，即係啲舊傷勢解釋唔到嘅咁。咁好啦，咁啊有個叫徐昌啊，我記得
嗰個咧徐昌咧就係、當時亦都韞咗喺北九龍裁判處一個犯人嚟嘅。咁咧佢嘅作供咧嗱，俾阿余大壯盤咗之後咧就係、前後啊唔對嘅。咁咧一時咧就話有用腳踢死者，一時咧就係、用手打一下啫，一時咧又話用腳踢到瞓低咗添。咁咧變咗3個版本啊！咁最後咧又講到真係話我睇唔到啊咁樣，咁基本就係好散嘅。咁我哋頭先咪話有2個受害人噶嘛，一個係死咗啦，一個冇死噶嘛。咁個姓黃嗰個冇死係點咧？咁嗰個咧醒翻救翻醒啦，醒翻之後佢唔肯做證嘅，佢就話我都唔知啊，我突然間覺得好頭暈。咁咧跟住咧就喺個裁判司度暈咗啦，我都唔知道前邊後邊發生咩事，係唔肯做證人嘅。咁你要知道而家講緊1960幾年啊，咁啲人怕事，咁你就明嘅。咁呢個證人係最關鍵嘅證人，佢一定知道係邊個打嘅，佢係冇做證人嘅。好啦，咁我哋咧就有呢個目擊證人啦，就話見到3個警員踢死佢啦。又見到又話嗰個羅達仙警署啦，又話送出去嗰陣時係冇問題啦，又加埋嗰個叫做法醫啦，就係都話係幾個鐘頭前發生嘅。咁好啦，咁呢3樣嘢咧就成為咧就控方同埋辯方嘅證據啦。咁咧就當然啦，余大壯又盤人真係好勁嘅，嗰幾個黃大仙嘅警務人員咧都俾佢盤到散晒嘅，散得好肉酸嘅，係啊。因為咧，譬如有一個。根本查翻佢嗰啲當值嗰啲記錄咧，其實嗰個警員咧當日話咩交翻佢嗰時候健康良好，嗰日都冇當值到嘅，原來直頭擘大眼講大話啦，個俾人發現。一個咧就直頭係問非所答個喎，佢形容啊，即係問佢 A， 佢就答咗 B， 完全不知所謂。最後咧由呢一個控方啦，係唔好叫佢出嚟啦，唔該出翻去啦，係控方叫佢出翻去嘅。仲有一個咧，佢就承認咧係根本就唔知道死者個樣。所以咧，就算邊個係慘叫啊，邊個呻吟啊、痛苦啊，我都唔知係咪嗰個死者嚟嘅。咁所以可以講咧，即係呢個余大壯咧係幫呢個第一證人打嘅啫，係幫個張錦賢。其他嗰2個佢哋有其他嘅大狀啊。但係我記得余大壯講俾我聽咧，佢點解會接呢單案咧？佢真係好彩嘅，就因為余大壯成日上 court 嘅時候咧識咗佢，咁啊大家就做咗朋友。佢好冇佢收佢錢幫佢打嘅，真係好在，因為黃元美呢個法醫係佢揾翻嚟嘅，其他嗰2個被告人咧都揾唔到呢一啲嘅資源。如果你冇咗個法醫，你就好大件事啦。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咧，咁呢啲證據就出晒嚟啦。其實都好明顯咧，就控方嘅證據你冇晒啲證人㗎啦，淨係得個法醫嘅啫。咁但係利比法官咧，竟然咧可以咁嘅喎。行出嚟話，我唔使睇㗎啦，我完全相信晒政府法醫嘅報告，佢係政府㗎嘛，咁梗係權威㗎嘛，我梗係信佢啦。仲有啊，呢3個證人咧，自己都冇上證人台俾口供，保持緘默，一定有古怪嘅。仲有第3個原因咧，仲有咧，佢話但係佢話嗰個控方嗰個法醫咧，佢仲好支持佢嘅。佢話咧，唔單止話佢因為控方係政府啊，話佢咧係。佢見過嗰個屍體啊，佢話，所以咧佢先講嘅嘢先啱，佢講嘅嘢我就信晒佢。而咧嗰幾個警方雖然佢係前言不對後語喎，嗰幾個警方不知所謂嘅喎係，但係佢都話唔係啊，佢講得都好好啊，覺得啊。咁嗱呢個利比咧，我哋頭先咪講話鐘坎角女傭謀殺案嗰度嗰單 case 嘅，佢咧喺嗰個案件入邊裁定啊陳漢堂有罪嘅其中一個原因咧，都話咧，陳漢堂都唔俾口供，上法庭保持緘默，一定有古怪。嗱呢啲係唔得嘅，因為咧保持緘默，你唔講嘢上庭度唔幫自己自辯，係你嘅權力嚟嘅，你唔可以用呢一樣嘢咧嚟去攻擊嗰個被告人嘅。咁佢又係咁樣啊，咁佢唔知今次又想保護邊個啦？咁咧，佢咁樣引導陪審員啊，因為頭先講晒呢啲嘢，即係個控方全部啱嘅，嗰個法醫咧又啱晒嘅。咁咧之後咧個陪審員咧就判咗謀殺罪係唔成立嘅，不過誤殺罪名成立嘅。咁你都睇到咧，其實我諗啲陪審員都知道有問題，咁但係你咁樣引導亦都冇乜其他方法。咁好啦，咁於是咧就入咗3個係誤殺，都好大件事㗎啦。咁余叔韶就幫佢哋上訴。咁上訴咧，今次咧就係何爵大法官係嘛？咁咧就佢好彩啦，即係因為陳漢堂唔好彩嘅地方咧，就係你記唔記得啊？佢上訴嘅時候，嗰3個大法官咧都係阿利比爵士嘅下屬嚟嘅。佢哋揾咗個終審首席大法官嗰陣時，利比已經升到嗰個位啦。即係呢單案件嘅時候，67年仲未升到去，佢升去到1970幾年嘅時候，佢已經升到去首席大法官啦，最高嗰個啦。咁而佢後來上訴嘅時候，嗰3個法官都係佢嘅下屬，仲要3個咧都想爭佢個位，因為你俾嗰陣時仲有1個月就退休啦。咁啊，俾呢度3個入邊有2個會升佢個位嘅，所以根本係冇辦法推翻嘅。咁今次好彩，佢仲未去到嗰個咁高嘅位。咁而咧上面有啲比較公正嘅人就去即係主持公道啦。
咁卒之係點咧？咁咧，即係上訴庭咧，好 fair 啊，好公正啊，咁認為咧，即係辯方嘅法醫教授咧，只不過係講咗一啲醫療科學嘅實踐同應用啫，其實呢啲理論嚟嘅，其實放諸四海都準嘅，冇理由話睇過嗰個屍體就有一乜嘢優勢啊嘛。咁咧都係一路持平啦呢個。咁咧就影唔影響，即係唔會影響到有冇見遺體，唔影響到個判斷嘅。係啦，嗱呢個案件1968年1月，我頭先講咗何爵爵就係何謹爵士啊，何謹爵士先啱嘅嚇。咁佢哋咧就無罪釋放咁啊，即係當然係非常之感激流涕啦。咁但係咧案件入邊最關鍵嘅就係話，咁我哋大家都知道有人死咗噶嘛，係邊個打死佢嘅咧？好明顯呼之欲出㗎啦。咁就係呢一個黃大仙警署入邊有人打死咗呢個姓李嘅犯啦，打傷咗姓黃嗰個啦。係嘛？咁啊唯有就係姓黃嗰個會知，但係佢又唔肯做證人。咁到最撈尾係冇人再追究過呢一單案件。咁呢個案件咧，亦都係咧阿余叔少咧，佢一路咧都耿耿於懷嘅。佢有時都會講起嘅，喺生前嘅時候。咁咧嗰陣時，陳漢堂嗰單案咧，咪一個威理嘅話幹探嘅，話一捉親嗰啲暴動嘅犯咧，打得特別起勁嗰個咧。尤其是打中國人啊嘛，有啲學生咪做咗我哋幾年前咪有人做咗一個暴動回憶錄噶嘛，捉翻晒啲學生去問當時佢哋話呢個威理打啲華人學生打得好犀利啊嘛。係啊，咁其實嗰個威理，你不如大家觀眾咧幫手查下威理會唔會當時就喺黃大仙警署咧？係咯，就係話啦，如果係，所以咧，李比同埋威，你會唔會喺嗰陣時就已經有嘢咧？即係佢究竟要保護邊個咧？點解個法官完全係塞住隻耳、蒙住隻眼，唔睇唔聽嗰啲證據，夾硬就要呢3個警察去孭鑊咧？嗱，呢3個中國人係香港人嘅，即係華裔警察嚟嘅。咁佢保護嘅嗰個係邊個咧？所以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即係究竟後邊係咩人咧？咁呢個阿威，你喺邊度咧？靠大家。係靠你啊！嗱呢度咁，如果你有啲咩知情嘅，你就可以話俾我哋聽啦。咁呢個咧就係好明顯係警察屈警察㗎啦，係啲高級嘅，或者甚至係唔同族裔嘅。咁跟住落嚟咧，又一單咧，又係啦，又係一個洋嘅警察，又去屈一個咧中國籍嘅警察。咁呢個咧又爭啲咧就大劑嘅，呢個又係好陰功嘅，一個好似交通警員嚟嘅。係一個交通警員就嗱，你如果一路聽我哋講呢個故仔咧，你會一路開始會有啲變化嘅。你起先你會唔信呢一個交通警員嘅，你覺得佢抵死啊，佢屈個白牌車司機啊。但係你聽到尾嘅時候咧，原來真係俾人哋害嗰個咧係嗰個交通警員。咁你講下啦。嗱，咁咧呢單案咧個被告咧就係一個交通警嚟嘅。咁當日咧佢係執行任務啦，咁見到咧有個白牌司機啊，依家都成日講啦嚇，就喺咧嗰個酒店啊，一個酒店嘅門外邊招攬乘客啦。咁係咪喺新樂酒店啊？我唔記得咗。新樂酒店。係啊，彌敦道間新樂啊嘛。係咪嗰間？係啊，Sam Rock 啊嘛，係啊，新樂酒店。咁啊，即係喺度接客啦，招攬客啦。咁咧上前拘捕啊，梗㗎啦，梗係。咁司機咧去到咧，司機咧出其不意即刻踩油門喎。咁咧佢係幹探，自己都避開，就爭啲跌倒啦。佢即刻捉住個車邊，拖200碼嘅距離。咁咧，然之後咧。佢就突然間剎停喎，即係好似做戲咁喎。咁嗰個幹探咧就俾佢揈甩咗，跌咗落地，碌咗幾個圈啦。冇嘢喎，起翻身喎，竟然再衝去開門捉，唔係嗰個司機已經走咗2條街啦。佢即刻衝2條街捉翻呢個司機翻嚟，即係為咗一個白牌車司機，佢係搏咗命捉佢翻嚟嘅。咁但係佢最奇怪咧就係咧，可能其實佢真係有 fit 就成啦，咁佢真係冇乜傷喎身體，即係冇乜擦傷啊，冇成啦嚇。好啦，咁啊白牌車司機咧，梗係就俾人哋告啦，咁啊告佢拒捕啦，告佢咧就冇經營執照啦，就去即係接白牌啦，好似仲有一條嘅就企圖嚴重傷害嗰個交通警察嗰個幹探咧，其實係一個交通警察嚟嘅，咁啊告佢3條罪啦，咁啊喂證據確鑿啦，係嘛？你講嘅同警察講嘅，梗係信警察噶嘛，咁咪。告佢咁啊，好似9個月啦，判咗監係嘛？都唔算重啦，我覺得9個月咁做係咁啦。咁好啦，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出現啲怪事。係啊。咁咧突然之間，咁咧就有新嘅證據出嚟喎。咁呢一次咧就邊個咧就俾人拉啊？今次係輪到個交通警察咧無端端嘢俾人拉咗喎。拉咗乜嘢咧？有人行出嚟做證人喎，就話咧其實啊講大話㗎。嗱，你如果睇翻咧當其時白牌司機咧，佢有個抗辯理由嘅，佢又點拗咧？佢就話咧，其實唔係啊，我冇拖行佢啊，我咧其實咧就係即係白牌係啱，我係兜客咁，但係咧呢一個警員嚟到咧就同我講咧就要我俾錢佢，
俾錢佢咧，佢就放我唔拉我啦。佢仲搭住我膊頭咧，一路咁樣行喺嗰度咧傾咧，就話喂嗱，你俾翻1000幾百我嗱，你俾幾多錢我就放你。咁佢就唔肯俾，唔肯俾咧，後來咧佢就俾人拉咗啦。呢個係白牌車司機嘅講法。係啊。點知道咧，佢判咗刑喺入邊坐緊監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佢呢個講法咧，就有證人出嚟支持佢喎。突然間出咗嚟好多街坊喎，個個都話我哋從來都冇見到有拖行。從來都冇見過呢個的士呢個白牌車拖行過交通警，我哋亦都冇見到咧所有交通警嘅嘢，我哋淨係睇到佢搭住佢膊頭，有啲小販有啲報販喺側邊嗰啲，就話見到咧呢個交通警咧就搭住，好似你咁講啦，搭住個膊頭，搭住個司機咁去行，好似傾偈咁樣嘅啫啊！係啦，咁啊，哇！呢啲咁嘅證據出晒嚟啊，即係跟住好似有人都報紙都好似報道啦。咁跟住啊，你冤獄啦，係咪啊？白牌車司機冤獄，咁啊，港督即刻特赦，完全咧未審任何嘢之前，即刻就放咗佢出嚟，佢就特赦，唔使坐監出嚟啦。咁個白牌車司機覺得喜出望外啦。咁啊，今次係輪到交通警察俾人告咯喎。佢俾人告啊大鑊啦，俾人哋告咧係攞賄款啊，索取賄款同埋妨礙司法公正啊。咁咧即係最明顯咧，因為咧個交通警身體冇傷勢啊，咁咧又有報販同埋小販嘅口供咧，當時嘅法庭啊，好快判咗佢罪名成立啊，判刑咗3年添嘅。係啦，咁啊最主要就係頭先所講啦，咁佢哋就一路係咁追問佢啦，就問喂，你話你俾人拖行咗200米，你話碌個關斗起身，你講到你咁英明神武，你冇理由你件制服都冇爛，人又冇傷嘅。咁跟住咧，然後咧就再坐下去嘅時候，呢個交通警咧，佢俾口供俾得唔叻嘅，佢咧就講到後邊嘅時候，佢自己就俾人哋咧就挫散咗喺個庭嗰度。咁咧喺初審嗰度咧，即係點解定佢罪啦，都可以咁樣理解嘅，因為當時被告咧，佢咧亦都有承認咧，佢講佢啲英勇頭先嗰啲咧係講大咗啲嘅，咁咧就事實上又冇咁誇張，碌嚟碌去又彈翻起嗰啲冇咁勁嘅。咁咧變咗呢一個位咧，就已經係即係承認咗講大咗啦。而第二咧又有嗰啲報販小販走出嚟啦。不過奇怪嘅，嗰啲報販小販點解走出嚟咧？點解你突然間走出嚟啊？咁樣佢都係話哦，因為咧之前差人冇嚟揾佢啊嘛。依家差人揾佢，咪15、10講翻出嚟咯，咁樣啊。咁好啦，咁啊警員咧就要坐監啦，3年啦。咁嗰陣時佢就諗住上訴啦。咁上訴嘅時候就揾咗余叔少咯喎。咁啊余叔少去見佢啦，咁啊算啦，我都係唔好命噶啦，都係算啦，認命啦咁樣。反正講乜都冇人信啦。咁我話你哋其實有咁多證人去揾，就點解唔問下車上面個乘客咧？咁嗰陣時先知道吓，原來車上面有乘客嘅咩？係啊。咁好啦，乘客目擊證人啦，咁有2個女人喺架車嗰度嘅。咁呢2個女人咧，就當時嗰個警察嚟捉白牌嘅時候咧，嗰2個女乘客其實已經坐咗喺車度。呢2個人係睇晒所有嘢嘅。咁呢2個女乘客係咩人嚟㗎？嗱，嗰2個女士咧就係泰國人嚟嘅。咁佢哋啱啱咧正在咧就想去機場嘅，就搭咗架車。去機場去紐約嘅嚇，咁後來咧咁啊知道佢泰國人就揾泰國領事去問啦，就問到原來係咩人嚟㗎？原來係泰國駐華盛頓領事高官嘅太太啊，2位都係。係啦，咁好啦，咁好，但係咧咁嗰個警員又都好頹喪啦，咁嗰啲走咗啦，都離開咗香港，咁啊點咧？咁於是余叔韶咧就去聯絡呢個泰國領事啦，咁啊揾到佢哋啦，咁咧就寄咗封信話可唔可以幫我哋做證人，做個誓章俾我哋。咁結果等咗好耐之後，佢哋翻嚟話對唔住，我幫唔到你。咁好失望，原來我幫唔到嘅理由係咩咧？哦，佢話因為我哋信佛教嘅，你要我做一個天主教誓章就唔得啦咁樣。原來係咁樣。咁於是佢哋再寫信去就話唔需要，你可以咧冇宗教形式嘅宣誓都得嘅。咁於是呢2個女乘客咧就講出咗一個版本啦。咁咧嗰2位泰國嘅女士嘅供詞就係咁嘅。當日咧佢咧就喺新樂酒店嘅門口咧，因為等唔到的士，所以咧就上咗呢部白牌車。咁咧期間咧，即係有一個交通警員咧走嚟咧揾呢個司機，咁啊似乎係同佢講白牌車嘅嘢啦。咁咧呢個司機咧，即係咧突然間啊踩油門，踩油就行嘅部車。咁呢個幹探咧又真係捉住個車門咧拖行咗一段長距離嘅。不過根據嗰2個女士講咧，架車就冇突然間剎停，佢係點跌落地嘅咧？就係個司機突然間開門撞低嗰個交通警，令到交通警咧跌落地嘅。咁啊，當然啦，司機走咗去，交通警就追咗佢好遠，夾翻佢翻嚟嘅係，然之後一干人等去晒九龍城差館嘅。咁咧，其實咧只不過係抄咗呢2個女士嘅名，咁啊，然之後咧就放行咗佢走，冇落口供嘅。
咁啊跟住就警察咧就拉咗去九龍城警署，知道有兩個證人，但係個證人咧就已經去咗紐約啦，走咗啦，死無對證啦。好啦，咁呢一單嘢咁啊出咗嚟啦，有晒呢啲細章就成啦，咁啊梗係即刻就交俾律政司啦，律政司就交俾港督啦。咁今次係輪到交通警察咧就復職兼特赦啦，咁啊放咗啦，咁啊又無罪釋放啦。咁但係件事點解會咁嘅咧？邊個害佢咧？咁於是咧，咁啊余叔兆咧就寫信去問啦，就問律政司啦，點解呢單案喺呢個白牌車司機坐咗監之後，會突然間又會再有人去調查邊個嚟告發嘅？咁就揾到原來一個外籍嘅高級督察去告發嘅。咁跟住咧就攞咗呢個人個名，就去問啦，呢個交通警你識唔識呢個外籍高級督察啊？咁佢諗我唔識佢啊，記得啦。大概咧半年前咧，我抄過佢牌㗎。佢咧就違例，佢就抄佢牌，咁佢就話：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你抄我牌啊！就已經起咗衝突嘅。咁但係佢又唔肯收翻張告票，咁最後咧就罰咗呢個高級督察。咁就係呢一個高級督察去害佢嘅。咁咧就跟住咧，咁啊余叔兆梗係就你知道正義之師啦，咁就要去投訴啦，要去告發佢啦，寫晒信要去制裁呢個高級督察啦。好啦，咁咧余大狀寫信去律政司問啦，咁咧一路都冇乜回應嘅，直到8個星期後咧先有封信回應。咁就話呢個外籍嘅高級督察咧已經退休離開咗香港啦，係提早退休離開香港，提早，亦都咧由於呢件事了結咗啦，所以咧唔會再有啲咩異議啦，所以亦都唔會再作任何解釋啦。咁啊嗱，呢個又無獨有偶啦，又係關於一啲即係外籍警官同當時嗰個華人社會嗰啲華人警察中間發生嘅問題啦。咁呢個咧就係余叔兆咧第2宗啊，即係其實佢都好多宗係幫呢啲香港嘅華人警員嘅。咁好啦，咁啊講埋最後嗰宗俾你哋聽啦。呢一單咧就有啲奇怪嘅，呢一次咧就唔係真係警察嚟嘅，咁就有人冒充警察。咁你記唔記得咧有間舞廳啊叫杜老誌夜總會嘅喺灣仔嘅？咁又係嗰個60、70年代嘅時間啦。咁咧就做警員咧就好威嘅喎。咁啊嗰陣時咧去杜老誌嗰度跳舞咧，有啲叫舞女嘅。咁佢哋咧就係要買飛嘅，你咧就去買定嗰啲 coupon，買定嗰啲跳票，就可以咧俾個舞女同你跳舞啊、飲酒啊。咁如果你同佢建立咗交情，可以帶佢出去食飯啊、做其他嘢啊、做女朋友啊、做乜啦咁樣嚇。咁咧但係呢個案中嘅被告人咧，佢就走去杜老誌度咧，就話自己係警察啦，又講到自己幾威啦，成日講佢有咩案件調查緊啦。為咩咧？就為咗咧人哋當佢 VIP 咁去優待啦，同埋啲舞券。係啊，因為咧，即係你知佢咁樣話自己係差人，當時咧有好大嘅着數噶嘛。譬如咧，可能有 discount 啦，送多幾個果盤啦，送多2支酒啦，翻中唔收佢錢啦咁啦嚇。嗰陣時有句嘢噶嘛，好俗噶嚇，叫邪牌愛差人啊嘛。你記唔記得啊？因為佢哋成日覺得佢哋保護佢啊嘛。咁所以咧就詐假意咁要俾舞票跳2隻舞，佢又收少佢2張咁樣。咁啊喺嗰度就即係好風光嘅。咁好啦，咁啊當然呢件事係東窗事發啦。東窗事發咧就係有一日，咁咧就佢同佢相好嘅嗰啲舞小姐咧，就俾一啲客人咧就請咗出去食飯。咁佢咧已經老大不高興㗎啦，呢個人係假扮警察㗎嚇。咁好啦，咁於是咧咁就喺嗰度已經發難啦。咁啱啱嗰日咧，佢哋換咗個新嘅經理杜老誌。咁咧嗰個經理咧就完全又唔識呢一個被告啦。咁入到去咧就咪正常俾翻單佢咯，你消費完。咁呢一個被告咧當然好唔高興啦，因為喂我咁威。我係大幫嚟嘅，叫做咁啊！揈下個警章，有咩有警章㗎？揈下個警章，你係咪唔識我啊？你知唔知啊？如果你呢度冇我睇住啊，你哋生意都唔使做啦。咁咧，個經理咧又好嘢喎，佢完全冇就範喎。我繼續喂，係咁多就咁多，唔該找數嗰隻咯嚇。即係佢唔俾折頭俾佢，本來俾好多折頭，1毫子折頭都冇俾，咁於是就嘈起嚟，就嘈到好大啦。咁啊啱啱好咧，隔離台咧就真係有一個警察喺度，真係有警察。咁佢咧就幫辦嚟㗎，幫辦睇唔過眼啦，就嚟問啦。喂，你咩橫頭啊？你守邊度啊？咁佢就話佢自己係守灣仔嘅，點知？點知你守灣仔，我都係守灣仔嘅喎。點解我未見過你㗎？係啦，咁梗係報警啦，唔使報警啊，即刻 call 啲靚嚟，自己就拉佢啦，自己拉佢啦。咁啊發現咗佢揈下個警章係假嘅。咁啊大件事啦，咁啊喺香港啊冒充警察咧就犯法噶嘛，咁啊拉佢上法庭咧就要審啦。咁嗰陣時咧，嗱而家我哋香港有間律師樓啊，歷史悠久啊，叫翁瑜院。姓翁姓余同埋姓阮嘅。咁嗰個創始人咧，翁國裕先生咧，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已經舉足輕重啦，已經好叻㗎啦。嗰陣時佢就係聘用呢個余叔兆大律師咧去幫呢一個被告人呢個冒警嘅人咧去打呢場官司啦。
咁呢件案件咧，純粹係打法律嘅技術點啦。咁咧就會叫咗，當然控方會叫嗰啲小姐啊、經理啊上嚟啦。咁呢啲都可以證實咧，其實呢一個被告咧成日都去嗰個舞廳嗰度，亦都咧話自己係警務人員嘅。咁呢個不容置疑㗎啦，已經。咁咧當然控方亦都會叫當日咧拘捕佢嗰位咧，發現佢假差人嗰位灣仔曾督察啦啊。其實咧呢個上庭做證嘅灣仔警署嘅警務人員咧，佢喺灣仔警署咧係做咗1個星期嘅，即係服務咗1個星期嘅啫。佢之前喺第2個橫頭嘅。咁咧佢就問佢啦，咁你入邊成個警署有幾多人啊？咁佢話喂有幾百個人啦咁樣。咁佢話你係咪個個都見過晒啊？佢話冇喎。咁你知唔知道全部人叫咩名啊？咁啊梗係話唔知啦。咁好啦，淨係問咁多啫 ，case 就完咗啦。完咗之後，余叔兆係點打咧？嗱，其實咧喺法律上個舉證責任，尤其是你係個人刑事案件咧，係要你去證明嗰個人做錯嘢啊嘛，證明嗰個人犯法啊嘛。咁喺呢個案件入邊，你要證明佢係冒充警務人員嘅話咧，你就要證明佢唔係警務人員。你唔係揾個拉佢嗰個差人上嚟證明，你係要去警務處嗰度揾一個對比咗佢個名出嚟話啊，呢個人唔係我哋嘅警員，係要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冇辦法證明佢唔係。咁佢個陳詞係點樣講啊？控方咧要令到被告入罪，其實要證明毫無合理疑點，證明2樣嘢嘅。第一咧就係被告人咧，佢真係唔係警務人員先。第一啦，第二咧同時佢都要證明咧，被告人咧亦真係有同其他人聲稱佢係警務人員喎。對於第二當然係證明咗啦，因為有嗰啲經理啊、武小姐啊嗰啲啦。咁但係對於第一咧，其實佢只不過係全靠晒咧灣仔個幫辦。話咧係喺灣仔警署冇見過佢，咁呢個其實有好多可能性啦。第一，佢係真係唔係灣仔警署嘅人，佢係坐其他區嘅人，又或者咧，佢其實真係灣仔警署嘅人，不過佢見唔晒咁多人噶嘛，嗰位幫辦，咁可能其實佢真係灣仔警署，不過你冇認得佢啫嚇。係啦，咁啊最緊要就話佢可能真係警察嚟嘅，咁但係佢係深水埗啊、筲箕灣啊，佢喺個道路誌搞出咁大單嘢，佢唔想俾你知，佢講大話佢係灣仔警署，咁所以咧佢係攞呢個叫技術性論點，因為控方嗰個舉證做得唔好，咁佢就去陳述啦。咁好啦，聽晒成單嘢之後咧，個裁判司就話得啦，我下晝宣判啦，咁樣下晝翻嚟聽宣判啦。好啦。喺呢個中間咧，翁國瑜律師咧就打電話俾余叔兆大狀啦，就我啱啱收到裁判司打電話嚟啊，話你下晝唔使去啦，因為咧我會無罪釋放啊，你個客我放佢走啊。咁嗰陣時咧，余叔兆就話啦，單嘢有問題，冇咁怪嘅，你做咩要打嚟同我通知聲先咧？佢就話啦，我要須防人不仁啊。咁咧就因為控方佢做得太肉酸啦，即係佢漏咗呢個舉證咁緊要嘅嘢，所以余叔兆嗰陣時咧做晒所有係高等法院申請擔保外出嘅嗰啲文件啦。通常咧，我哋譬如有個客俾人定咗罪之後，喺裁判司定咗罪，咁我哋會申請擔保啦。如果佢話唔俾擔保嘅話咧，你就即刻要去高等法院度申請嘅。你整得啲文件嚟，你下晝而家佢呢單係2點鐘宣判啊嘛。你整得2點鐘宣判完咗之後，你整得啲文件嚟，你要再去嗰度就過咗個時間啦。係咪？咁你要申請好耐啦，係嘛？咁同埋咧就你講，亦都咧，即係會咁樣，好多時就會變咗錯咗一段時間咯。因為你嗰日下晝佢先判，你先至去高等法院去唔切啦嘛，已經係。咁咧就余大狀呢次咧就好醒啊，已經叫翁國瑜啊做定晒啲文件。咁翁律師都話，翁國瑜話：喂，唔係啊，使唔使啊？做乜做啲文件啫？無端冇上訴呢回事。但係咧都俾余大狀嘅督促下咧去做晒啲文件嘅。結果真係去到裁判司判話咧，完全唔接納余大狀講嘅嘢啊，判佢有罪啊，就判呢個冒警嘅人咧就坐3個月監。咁因為呢啲其實係好技術性擊倒噶嘛，係咪？即係好冇面噶嘛，即係佢呢個係擺到明係有少少偏袒咗個控方嘅。咁但係好在佢就整好晒啲文件，就即刻去高院申請，就放咗嗰個冒警啲人出嚟啦。高等法院嘅法官都話冇理由唔俾保釋啊，咁樣咁啊即刻申請到高院擔保啊，叫做出咗嚟。然之後再排期去聽上訴啦。因為佢判刑係判3個月啊嘛，如果你唔俾佢上訴，咁你再要聽晒成個上訴放監咧，就一定多過3個月嘅。咁即係呢個擺明係要制裁嗰個人㗎啦，即係擺明整蠱㗎啦咁講。咁好啦，咁於是咧咁個案件咧就去到上訴啦，上訴咁啊得直啦，因為上訴庭嗰啲法官啊，即係點講咧，比較會同你講啲比較會同你講呢啲學術性論點啊。
即係冇裁判官嗰啲咁直接啊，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咁講啦，即係褪翻轉頭諗啦，呢個喺杜魯治度扮晒魚蝦蟹呢個人都係壞人嚟㗎啦，好肯定，係嘛？你去呃啲冇小姐，扮晒自己係差人，你攞咗幾多呢啲嘅着數咧？係唔好人嚟嘅，裁判官肯定就唔中意佢，亦都唔中意咧人哋用啲咁取巧嘅方法去打贏單官司，呢個都理解嘅。咁亦都唔同你講咁多學術性嘅嘢，邊個嘅責任啊？點啦，係嘛？就總之拉你去坐監，就算你打得贏，我都要你入去坐一輪先。所以就叫定你唔好嚟，起碼你入去坐佢10幾20日，坐夠佢2個月3個月，係嘛？咁你都受過教訓，咁呢個都可能係有呢個意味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咁啊呢個人咧，即係呢個冒警察呢個叫做壞蛋啊，咁佢咧就無罪釋放。咁喺呢個時候之後咧，就改咗法例啦。呢個叫做假冒警務人員嘅罪咧，個舉證責任就變咗啦。咁依家咧就改咗啦，咁咧就要由咧俾人哋控告嗰個人咧去舉證咧，去證明咧自己提出證據喎，去證明事發嘅時候咧佢嘅身份真係警務人員，即係個舉證責任調轉咗。以前咧就係話咧，我話你唔係警察，我證明你唔係。而家咧就話你係警察嘛，你證明你自己係，咁啊令到咧檢控嘅方面咧就容易咗好多啦。咁亦都係呢一個案件所開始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咗3單嘅案件啦，3單都係同警察有關啦，都係同阿余大眾有關啦。咁下一次咧，我哋就會講一個案件，呢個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同埋曲折啲嘅。咁我亦都喺呢個案件入邊發現咗一啲咧，喺過去20年入邊冇乜人講到嘅一個真相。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好，如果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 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記得 subscribe。